咗一段時間，咁啊第一個點心送上嚟啦嚇。至於大鳳爪，梗係廣州食啦，唔使問。哇，好呢啲係搣好嘅，2蚊係半斤。呢啲啊冇農藥嘅，呢啲啊有一啲人啊藥都好貴嘅。你又半斤啊？各位觀眾早晨啊！我哋今日終於去飲茶啦！我哋去西門口飲早茶，即係光復路嗰個位置係嘛？以前啊道軒嗰度都幾多人嘅喎，咁啊而家已經係8點㗎啦嚇，唔算多㗎啦係嘛？係，因為佢分流咗，係有11號同埋6號。係，而家算少咗，以前呢度要排隊嘅，邊個話唔多啊？係咪要排隊先？幾多人排隊？咁5號線係好多人嘅，尤其呢度啊，轉2號線呢個位置。呢個係一個大站嚟㗎，唉，平時啊夜晚放工啊，仲要排隊㗎。我記得有一次你嗰啲觀眾睇到啊，係啊，睇見都人嘅話，話睇1日等於佢睇到1年嘅人。係啊，大家密手就等住翻工咯。咁佢哋多係轉線嘅，就唔係話去坐火車嘅。有啲阿姐咪咁。阿姐係要埋去飲茶，好似我哋咁。係啦，不過呢係招聘廣告嚟嘅，個老細自己出樣嘅，好耐啊喺呢度都。哇！係啊，啱先喺車出嚟唔覺啊嗬，我度覺得咁少人嘅咧，唔係啊。平時咧，如果唔揸車嘅話咧，我就係會經過呢個站翻工㗎啦。其實每日都係咁上下㗎，唔算話最多人，因為始終有其他地鐵線路分流咗啊。咁啊，如果你去到春運嗰陣會多啲嘅，係5號線多人，西大道係。嗰條線真係啊！因為佢會經過幾多寫字樓㗎，5號線。西大道密仲要經珠江新城。嗯。咁咧，朝頭早嗰啲地鐵咧亦都好密㗎，2到3分鐘就會有車㗎啦。基本都係2分鐘啊，通常就係。星期6日就疏啲，係疏啲。而家係2分3分咁咯。就呢棟樓飲茶，咁上面有好多茶樓嘅，大話4、5間都有㗎啦。咁啊睇下喜歡邊間啦嚇，邊間舒服就邊間。咁啊價錢都大同小異，因為如果價錢特別貴咧，冇辦法生存落去㗎啦。咩選擇咧？澳門街啦、明營軒啦，同埋樂圖軒、東山小廚，唔知有冇得飲茶嘅咧？嗰度上邊仲有一個第一嶺。上去啦，就係呢個啦。咁啊7點鐘開始5.8折，咁下邊仲有招聘嘅價格，3800蚊服務員嚇。樂圖軒啊嚇，哇好光猛喎，應該唔使等位吧？咁大，好難講係嘛？入去巡下先啦，位啦，有位。至於呢邊就係窗口位咯，呢邊係咪要搭台㗎？嗰度都有一個位喎。前邊呢度個位好難睇到喎。Hello，我哋揾到座位啦。咁我啱先上嚟嘅時候咧，最初都係諗住呢間嘅。咁然之後搭 lift嘅時候啊，聽見另外2位阿姐姐話聽講，佢話聽講啊，佢講啊，就話呢度可能係手工點心。咁啊一於就上嚟呢度試下佢啦嚇。咁啊其實明營軒唔係 sorry，阿樂圖軒我哋都試過好多次㗎啦。同又一間茶點軒差唔多一樣，係咁抵食嘅。其實呢間咧裝修過啊，又冇話北京路嗰間咁逼傑啦，又企理啲啦。我好耐都冇飲過茶嘅，因為去咗湖南啊。琴晚已經想飲茶，但係見到嗰個套餐又抵食咁啊，所以轉咗嘅啫。所以今日咧要狠食多啲點心先得。呢個係蝦餃、小籠包、鳳爪，呢啲都好想食啊！好多都好想食。你點啊今日？好想食啊！蝦餃反而唔係咁想喎。鳳爪我要食。食鳳爪。鳳爪。我想食小籠包鳳。小籠包鳳爪係嘛？
小籠包、鳳爪喺邊啊？唔見嘅喂，仲有糯米雞啊，鳳爪、臘腸卷都有喎佢喎，一品四色包即係點啊？好啦，呢啲唔知咁多住，係啦，呢度夠啦。咁啊，再嚟咧就要個腸粉啦，好啊！我又好耐未食過腸粉啦。腸粉啊，長長久久，咪是但揀個都得㗎啦。豬肉、牛肉啦，豬肉定牛肉啊？豬肉我想食豬肉。豬肉好，豬肉。邊咧就仲有啲奶糕啊，即係甜點㗎啦，牛肉包啦，仲有飯。因為點咗腸粉唔點飯㗎啦嚇。包啦，粥啦，食個粥添啦，不如食唔食粥啊？呢位人士係其他。哦，呢邊係點菜嘅，點餸㗎啦。布甸甜嘅，焗紅薯、榴蓮、流心撻、蛋撻、薑汁煲、西湖薄餅，都幾多個選擇㗎。佢哋啲點心係糖沙翁啊！糖沙翁唔想食。糖沙翁唔想食。想即係食清淡啲嘅。鹹湯圓。咧，我哋坐地鐵咧，咪見到好多人嘅。即係原來咧睇數據先知啊，啱小紅書講啊2025年人口增量全國係第2位啊，廣州。咁通常唔係，我哋先講呢個人口增量有咩用先。通常咧嗰啲房地產中介啊，又或者係城市嘅管理者，即係市長嗰啲咧，最開心就見到呢個數據。因為有人嗰個城市先至會有發展，冇人好難啊！因為有人先至有佢哋會嚟消費啦、基建啦，每樣都可以跟得上㗎。咁咧，全國2025年啊，全國廣州嘅增量係排第2嘅。咁啊，大家估下排第1係邊個啦？咁你又應該又估唔到啦，係第1係東莞嚇，咁都係我哋大灣區啦。不單如此喎，咁啊原來咧舊年啦。佛山經濟就非常之不理想啦嚇，但係佢嘅人口增長啊，竟然都可以排到第4。退休啊，大佬啲人喺嗰度。係啊，咁有幾種説法嘅。第一個就話有好多可能係廣州人，但係廣州人過咗去啦，佢唔係淨係揾食，即係做工嘅。生活都有。咁啊，廣州有啲過去啦，過去揾食啦，做工啦，係嘛？唔使睇你哋廣州真啊，佛山真啊。係啦。佛黐住。係啊，廣佛同城啊嘛。你地鐵又黐住。冇錯。即係佢哋又可以嗰啲叫咩啊？黐廣州嗰啲叫咩？基建啊、醫療啊、各種咯，係啊。嚟睇個病都快啊。係啊。好多時候咧，如果你淨係睇 GDP 係冇用嘅，因為佢可能做一個譬如一個城市裏邊有鋼材廠咁樣，但係其實佢可能冇乜人啊，商業都唔係太多啊，金融業更加免問啊。服務業先係啊，服務業先至令到嗰個城市蓬勃噶嘛。咁啊，鋼材咁嗰啲咪得個 GDP 數據好咯，係嘛？即係你容納嗰個就業人口唔多啊。冇錯。只有服務業係最多人嘅。係，服務業先至係最多人嘅。即係好似人哋話喂嗰啲 IT 啊，即係 IT 金融嗰啲 AI 嗰啲。喂，大佬你唔係個個係嗰類喎。廣州最多係咩啊？跨境電商。係跨境電商。進出口。咁而且咧嚟到而家廣州啊1900萬常住人口已經有，係常住人口啊！大家記住，唔係戶籍，即係佢有啲可能個戶籍仲喺外省嚟廣東打工，全國第1，而且仲有穩居添嚇。咁啊講明幾個因素啦，第一個就係即係氣候好啦，因為就工作時間可以長啲啊嘛。咁啊落雨時間咧都係呢排嘅啫，但係相比之下咧，天氣冇咁凍啦，天氣凍啊好影響㗎。冬天又冇咁凍啦。天熱冇咁熱啦。天熱今年就冇咁熱啦。會落雨啊嘛，一熱就落雨㗎啦。冇錯。咁啊，所以大灣區嘅核心咧，呢個
實力就係始終係持續在線嘅嚇。灣區核心啦，係六邊形戰士啦，咩叫六邊形啊？方面亦是如此啦嚇，翻到嚟呢度樣樣都覺得好食嘅。咁多日嚟第一次飲茶就，快啲飲多啖先啦。我哋叫咗咩食咧？叫咗鳳爪，叫咗腸粉，仲有乜嘢？仲有蒸包，好似係。廣州啲消費咧平啊，所以啊吸引得到好多人留喺呢度咯。咁當然啦，亦都有一種説法就話會性價比最高嘅一線城市。係性價比最高嘅一線城市，所以大家咪願意留喺呢度咯。一線你係要有教育、有醫療，有經濟，有氣候，有基建，各種各樣一齊嘅。冇錯。你少一樣都唔掂。如果唔係人哋都唔會用隻腳嚟揀啦。你打工仔最簡單嘅啫嘛，就係如果我係一個外省人，我要去南下打工咁樣，咁我第一個會諗到邊度咧？就係呢一樣啦嚇，就係呢一樣啦。咁點解廣州會係最多咧？就係有呢個原因嘅。即係佢有可能係留得喺度咧。因為買樓咁樣，喂，4萬嗰啲買唔起咧，廣州有1萬㗎。係。咁而且咧大家要記住一樣嘢啊，老婆就講話4萬蚊買樓。老實講啊，人哋山區嚟到冇可能買4萬蚊樓，但係同樣反映到嘅就係房租平，即係佢會體現喺呢度咁啊！你個10萬蚊嗰個屋嘅1平方嘅，佢租得去幾平啊？冇可能㗎嘛嚇，幾百蚊都租得到咯。好似先樓樓下咁，3500蚊嘅工資咁啊，通常呢啲咧包埋住啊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做工，可能做個滴滴，做個送外賣有得5、6千有㗎，唔好以為冇啊。送外賣啊，成皮㗎你。係啊，送外賣成皮嘅，唔好以為冇啊，咪點得佢咁搏命啊？2000蚊租間屋好企理㗎啦。一片都係租千零蚊添㗎。2000睇你幾多人住咯，同個老婆一齊住咯，係嘛？2個人。去到咩？如果一個人真係好多時都係千零蚊嘅。幾百都係咁租嘅，租間房嘅啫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廣州租屋就一定要有冷氣咯，冇冷氣就唔得嘅。上次睇一個博主，就係佢係可能有少少搞笑嘅形式嘅，佢係地產中介嘅，喺上海租嗰啲屋，佢喺馬路邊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一打開個洗手間，仲細過嗰個房咁滯啊，細唔過啊！門口啊，狗窿咁捐。係啊，狗窿咁樣捐入去啊！唔係正常嘅門。3500，我記得佢講過，佢話呢度好啊，呢度夠熱鬧啊咁樣。低4嘅門笑死啊！係啊，要爬入去。爬入去啊！我咁樣，即係佢係將一間屋咧，仲離譜嘅香港，劏到3800嘅有啲人。咁啊，廣州係宜居嘅，等食嘢啦。等咗一段時間，第一個點心送上嚟啦嚇。唔係糯米卷咁樣啊？等咗都有一段時間咧，我見到其他台咧都未有嘢食嘅。可能真係手工做，好食啊嚇！呢啲會好食嘅，因為咧臘腸啊有油脂噶嘛，有個包啊嘛，包住佢。好鬆軟，個包好鬆軟，個臘腸就係平時蒸飯嗰啲嚟，唔算太硬，有油脂滴出嚟嘅，幾勁。臘腸幾軟腍，即係唔係話好粉㗎嘛？嗰啲肉好紮實。係啊，真係紮實。呢個幾好。係咯，好耐未食過咁靚臘腸卷。4條喎仲要。係啊，仲有4嚿添。食落去有一種好滿足嗰種油脂嘅感覺喺度。我唔覺油咯。亦都唔覺油。啲麵粉都可以。少量嘅有啲啊。啲麵粉都可以。圍到幾錢度？4.8折而家定。有冇5.8折。就係話10蚊，即係如果晚黑就10蚊。下午茶時段就10蚊。係啊，而家係咁樣。跌得都可以。真係幾好食個臘腸卷，好少
點啲包咧係有咁好食嘅，糯米卷又點過一次，唔知喺咪就隔離咯。隔離啊？係啊，嗰度喺一出地鐵口上邊。嗰間有糯米卷咧，就係覺得又幾好食。即係佢咧，雖然話啲點心咧，大同小異。佢有蝦餃、燒賣、鳳爪、排骨，但係咧有時有一啲係都少有啲區別。嗰啲肯定係要大同小異啊！唔通你一個茶樓冇蝦餃，你點得咧？係嘛？講唔通嘅。但係咧，間咧有少少有啲唔同。呢個唔熟。不過上菜就真係慢工出細貨啦嚇。慢慢食，慢慢嘆。有本地嘅，又有外地嘅，都係城市先正式。廣州本地人飲茶就係咁啦嘛，係咪？即係你個城市一定要有本地人，又要有外地人。如果成個城市都係外地人咧，好急躁嘅。如果一個城市全部都係外地人就好急躁，因為佢哋賺咗錢就大多數唔會留喺本地嘅嚇，大多數。都唔會話當佢自己個冇錯城市咁樣。冇錯。揾錢嘅地方。盡快揾多啲。揾多啲啊！係啊，趁住自己仲有能力，係咪？喺度仲有價值，到盡快揾多啲。廣州仲係可以留低㗎嘛。你哪怕廣州留唔到，你話翻去佛山咯。而且仲已經係咧大灣區啊，真係廣州留唔到，佛山啦。係啊，中山啦，係嘛？東莞啦，係嘛？咪使乜佛山點解經濟差到上去咧？係啦，就係咁咯。好食啊！呢個真係。而且今年嘅增速都可以。排名第一啦，今年增速有。腸粉做得咁細緻啊！腸粉睇落都 OK。有荷蘭豆，咩豉油係嚟到先至淋上去嘅。係有少少似平時我哋去嗰啲啊。好薄啊佢。好薄啊！應該係現拉㗎啦。因為佢有一啲邊角嘅，呢啲其實係一啲邊角料嚟嘅，邊嗰啲。石磨腸粉有少少似。因為價格咧同嗰個臘腸卷係一樣嘅。你如果反正晚黑嚟就10蚊雞咯。11，晚黑嚟11。而家佢係打6.8折係14蚊。如果晚上接落嚟試下個腸粉，好滿意係嘛？我都好耐未食過腸粉。最初以為係叮啊，冇可能嘅呢啲。呢啲點會係叮咧？唔係你睇下佢時間，佢如果係嗰個供應時間係有固定嘅就係。嗱，你睇下。好滑啊！係啊，個皮好滑啊！佢又包得住嗰啲肉嘅喎，好企理啊都整得。同埋咧係有固定供應時間啫，朝頭早譬如7點做到11點，譬如啊嚇，咁咧就講明。呢度到下晝。阿師傅就收工㗎啦嘛。譬如下晝4點就收工咁啊，拉長分嗰收工。係啊。如果你話24小時都有嗰啲，就係有可能就係叮㗎啦。而且裏邊都有葱。我就睇到佢有嗰個供應時間嘅先點。通常我哋都係咁啊。冇供應時間啊，唔點嘅腸粉喎。試過啦，一次喺北京路。你個冰腸粉都食過。我覺得去廣州酒家買嗰啲冰嗰啲，就係嗰啲嚟㗎嘛。係，仲好食過啦。係啊。好食啊！呢個可以。嗱，呢個打折不但止啲點心咧，仲要份量夠啊！呢個係8粒係嘛？唔係全部啦，包啊嗰啲都係4件。包都係4件。蝦餃好似6粒。曾經有一段時間，佢啲出品冇咁企理嘅，但係而家好咗。冇去嗰排。北京路嗰間咯，去得最多。跟住咧就出品差曬。跟住又覺得唔好食。係。又冇去啦。咁啊，而家又覺得呢一間好啲喎。因為佢都係嗰種咧，我以前成日講啊，有廚房嗰啲餐廳啊，有啲冇廚房嗰啲茶樓咧唔掂嘅。呢度係有廚房，有煮飯啊、海鮮啊，
咁上次姑姐咪帶我哋咪過完年咪就係食咯，好經濟實惠。反正我就記得有一排差咗。係。而家食下又 OK。嗰個餐包幾靚啊！佢全部都4件4件。嗱係咪又係4件啊？係啊，上菜啦而家。因為阿師傅啱啱翻工。可能係。之前未翻工。兩款點心都嚟咗啦，其中一個咧小籠包，小籠包都係咁樣蒸㗎啦嚇，下邊有個托住嘅呢個小籠包。第二個咧就係鳳爪啦，呢個。而家係打完折幾錢到啊？我打6折啊，係。5.8我朝頭早係唔係5.8。哇！啱先都計錯咗啊。唔緊要嘅，試下先。啱先係嗰個係20。我啱先嗰個係都幾 juicy。唔係14蚊，係12蚊。呢個係個皮係好薄嘅，裏邊有青菜，不過夾唔到俾大家睇。13蚊8，好抵食。上次去湖南，嗱辣嗰啲咧就試過算啦嚇。湖南邊有呢度咁多嘢食？唔係噃，佢嗰啲杭州小籠包做得非常之好喎，個皮係滷麵，佢哋會叫做個餡嗰啲肉非常之好，係啊，路邊攤又係咁，自助早餐裏邊嗰啲都係咁，唯獨呢一樣嘢，我係會追住嚟食嘅嚇，即係念念不忘啊！至於辣嗰啲咧，試過就算啦嚇。咁喺廣州我食過咧，比較接近嘅反而係西華路燈峰門口嗰個，上次買俾個女嗰間食過，有少少嗰種感覺。你晚黑嚟嘅係大概係14蚊，晚上嚟再平啲。至於大鳳爪，梗係廣州食啦，唔使問嘅。哇，好脆啊，炸到好腍啊，唔係好脆。落可以。哇！咁多嘅？係咯，下邊有花生，但係唔算太多。而家啲鳳爪幾貴？即係而家啲鳳爪好貴。成個貴嘅豬肉好多嘅。雞翼咁嘅價。唔知點解咁多？條鳳爪好平嘅喎。係咯，下欄嘢嚟嘅啫嘛，冇人要嘅。鳳爪煮得好，唔好太鹹。油梗係要有啲啊。反正生嘅都要辣嘅。嗱，可以啊，呢個鳳爪幾好。豬肉個平，豬肉去翻90年代嗰個價。係蒸得透，蒸唔透佢，因為佢油脂比較多啊，咁啊會結住咯。一食就脫骨。一啜㗎，喺屋企整唔到嘅啲嘢。我女最中意食呢個。你喺屋企點整啫？唔錯，果然不錯。咁啊，我哋慢慢食啊，食飽之後買餸買榴蓮。咁啊，今晚咧個女咧就繼續會煮飯俾我哋食。我哋要買番茄醬同埋番茄係嘛？咁同埋買榴蓮。如果榴蓮價錢係啱嘅話，咁啊唔買榴蓮，你都要買啲水果翻去食下㗎啦。荔枝又食晒啦。我好中意呢度個杯啊！我又中意呢隻杯。因為平時咧飲茶咧嗰啲杯咧細隻。咁啊小籠包咁細隻。係啊，小籠包咁細隻嘅啫喎。一啖嘅啫嗰個茶。呢個先至係叫飲茶㗎嘛。哇！好飽。係。我繼續食啦。點心啊！飽最終埋單71蚊啊嚇！全部食晒咁滯。咁啊都係10零蚊，茶位貴啲。咁啊但係有咁靚嘅環境喎。71蚊，5.8折，正啊！終於唔落雨，啲心情都翻嚟啦。但唔係喎，都有人開遮喎。都中意啊！係啊，仲有排傾啊！阿姨話
同啲老友記，趁住冇落雨啊嘛。咁啊落大雨啦，公司樓上都有茶飲噶嘛。不過落嚟經過嘅時候咧，聽見啊嗰啲阿姨都話：唉，如果唔係一早約咗就唔嚟㗎啦，咁大雨咁。最犀利係邊啲咧？呢度嗰度。呢度入邊嗰啲舊。係啊，因為佢係下沉咗㗎。係啊，嗱，好似嗰個咩將軍里咁樣嗰啲，係落邊嗰啲。你想唔浸都難啊！跟住下沉咗落去㗎嘛，舊呢啲要改造啊！我真係要。你都冇辦法㗎，你佢條馬路一路咁擴。係，因為條馬路升高咗啊。升高咗。咁啊，嗰啲舊街咪浸晒。地鐵嗰陣肯定係要起翻高啊！又抗路啊！整下咁咪整到嗰條原先係平衡嘅路啊，變到低洼地咯，變咗。不過而家今日就好多㗎啦嚇。所剩無幾104。新車都唔拉邊㗎啦，而家電池咁方便。係啊，佢啲舊嗰啲係用住啫。你知唔知啲油車去曬邊啊？有車去曬邊啊？馬來西亞嗰啲咧，東南亞嗰邊。東南亞啊嘛。係啊，馬來西亞有。哦。因為佢哋嗰邊油平啊嘛。哦。咁呢度就唔會再用汽油啦，成本貴啊嘛。哦。啲油車咪出口咯。係嗱，呢部又係電㗎啦，即係巴士啊！我哋而家講緊嘅就好少見到有用油嘅巴士，有邊啲咧？行到大山大嶺裏邊好遠好長途嗰啲咧，就會用油。佢可能去從化啲唔知。可能會係，全部都係電車。以前有邊線電車啊！嗱，前邊呢個又係啦，個牌綠色嘅。你有時啊，太守舊唔得嘅。係。因為用咗啲電之後咧，條路都冇咁熱咯。以前一到夏天條路好熱嘅。你試下踩單車，我保證如果全部係開油車。以前啊嚇，好惡搞嘅。冇人踩啊！你咧食維鮮咧，封咗門喺度裝修咯喎。係咪諗住重新做翻佢啊？唔知係邊個開啦？有陣時有人接手咧。所以廣州啲餐飲就係咁啦。即係好似啱先嗰個稻香。稻香唔做咁咪變咗樂淘軒咯。係啊，個樂淘軒咪接手咯。就算冇樂淘軒都有其他接手㗎啦。係啊，呢啲咪一雞死一雞嘛。好多人做餐飲業。呢邊都幾舒服啊，幾多。拆晒啦，應該係再裝修。係啊，應該重新搞過佢。好舊啊！佢原先太舊嘅。唔係佢個招牌冇拆，有可能又自己做。哦，即係原先咁樣做翻佢。係啊，嗱，個招牌未拆嘅，有可能自己裝修過。可能係。咁都冇所謂啊，裝修得靚啲，其實都幾好下嘅都。係。呢個位都。做翻啲精品啲嘅咁樣。幾個老友啊，夾翻杯咁幾好嘅。佢以前都好平嗰度，嗰個最好食。啫煲。又嚟到我哋最愛嘅龍津路市場啦。原先咧今日諗住去西朗嘅，咁但係因為怕落雨啊，所以咧都係龍津路嘅，好鬼繁忙啊。我哋咧主力係嚟睇下啲榴蓮賣唔賣得過，買得過就會買啲咯。因為嗰日嗰個食完啦，好滿意。諗唔到竟然大塞車嘅咧，又會過唔到㗎。魚豉就之前有一年係試過喺前邊買嘅，但係而家應該冇咗啦。咁啊就係要入翻去商場裏邊咯。同埋買支番茄醬啊！個人啊一唔落雨咧，好多人就走晒出嚟買餸啊，買定啲先。咁啊應該咧都唔落㗎啦嚇。據說原先嘅計劃咧就聽日就停雨嘅，咁啊而家可能提早咗，或者今日晏啲仲會有少少雨咯。咁啊地點都好啦啊！而家買餸時間，大家就衝晒出嚟買餸，睇下邊度有，先睇下外邊呢一行先。呢個係賣蕉嘅，唔係賣榴蓮嘅。蕉就咁樣運過嚟嘅啦。哇，3蚊半，有啲係2蚊半，大蕉2蚊半嚇，買唔買啲？行下先啦。
塞車嘅原因就揾到啦，原來咧呢有架貨車喺度擺喺度卸貨，搞到對面線過唔到嚟。哦，佢喺度卸緊貨去，我哋入去裏邊啦。燒肉啱唔啱啊？16蚊8，真係好多人啊！市場，我哋喺側邊呢度入去。咁啊個女發版啦，所以我哋要買定啲嘢俾佢。今晚佢煮飯，5蚊8一斤榴蓮。佢呢啲係有少少裂咗嗰種嘅。個橙買，因為成日買埋番茄先再嚟買咧，買番茄先啦，我哋去係啊，捧住榴蓮入去買番茄好惡搞，我哋買番茄喺呢度入去，哇好多人啊！因為唔落雨啦，落雨點買餸啫？唔落雨咪多人嚟買咯，哇！哇，多人喎！呢度啊，超級多人㗎。2蚊俾我。係啊。有機鹽。2蚊係嘛？係，我都要2蚊。你係2蚊啊？呢啲係搣好嘅，2蚊係半斤。呢啲啊冇農藥嘅，呢啲啊有一啲人啊藥嗰度買煙。呢啲煲湯好啊，炸好晒。打隻蛋落去啊得。打隻蛋落去係嘛？好啊！唔該，阿姨都係個個都係2蚊賣。到重頭戲咧，就係嗰度賣榴蓮，睇下仲有冇得賣。咁另外咧，早幾日買嗰個荔枝都好好食嘅。呢幾檔都係賣下水果啦，有時候賣下羊肉啦。冬天就係呢度啦，好多人圍住咁嘅喎。同埋荔枝啊，嗱，早幾日買啲荔枝好好食啊！就喺呢度啦，等我攞住呢啲，你慢慢揀。因為佢呢啲都好厚皮㗎。厚皮，咁你係要睇點睇咧？嗱，佢個可已經學咗個武林秘笈點樣揀㗎啦。佢啲釘唔好咁硬㗎嘛。啱咗嗰個啦。淋㗎嘛淋嘅係啦。醬又淋㗎嘛。上一次早幾日買嗰個榴蓮咧，就喺呢度買嘅。咁啊，對啲熟成度已經好滿意嘅，就係唔滿意我揀咯，即係太厚皮啦。老婆話：今日佢自己嚟揀啦。你揀一個，就係呢個啦。於啊個荔枝咧就係早幾日啊，我講嗰個啦，正前方嗰度睇唔睇到？好靚嘅荔枝，已經算平㗎啦。10蚊11蚊嘅係。咁我係揀11蚊嗰款有枝嘅，同埋呢度賣水果呢度，市場今日亦都好多人，又有貨到啦，榴蓮咧又係，呢啲靚喎，呢時候食榴蓮最好㗎啦，係嘛？通常5月啦，喺內地就，同埋而家已經毛細雨，可能要走啦，就落雨啦，都唔行啦嚇，翻去啦，要翻去啦。費事睇下又落大雨啊！咁啊今晚見啊，個女煮餸先再講啦。哇！呢度咧好神奇啊！大家嘅鏡頭睇唔睇到咧？生咗魚仔咯。係啊，呢度生咗啲魚仔。好細一條。哇！呢個係佢嘅產房嚟嘅。係啊。咁佢生咗 BB，我哋要觀察一下佢係咪仲生緊咯。應該生咗無耐嘅，因為啲魚仔仲未識跳下。係咪死嘅？未，需要一啲時間嘅佢哋係。至於隔離咧，仲有一條就未生咯。呢度咧有個架咁樣養住佢嘅，養住佢咩？因為點解咧？嗰啲孔雀魚啊，生咗魚仔咧，其他魚啊嗱，好似而家咁嘅狀態咧，佢未識游噶嘛，咁佢會食咗佢嘅嚇其他魚，咁梗唔得啦，係嘛？我哋就攞個架入住佢。咁然之後，依家咧就打算搬佢過嚟呢度。咁啊，搬過嚟呢度咧，其實又係另外一個產房嚟嘅。咁樣隔住佢就得噶啦。咁咧，嗰啲魚仔咧就會跌落下邊。媽咪咧就喺上邊咯。因為咧下邊呢度疏啊，咁即係佢啲魚仔太細啊，其他嗰啲魚咧或許都會食咗佢咁，唔得嘛，係嘛？我哋就搬佢過去先。同埋媽咪生完魚仔咧，
都要休息下嘅。而家搬佢過去。嗱，啲魚仔咧轉咗過嚟，可能因為隔住個杯咧冇睇得咁清嘅。嗱，佢全部沉晒底嘅。唉。咁啊，媽咪就喺嗰度休息咯。咁就係一個產房嚟嘅咧。咦，少咗咁多魚嘅點解？接落嚟又講個榴蓮啦，今朝買嘅呢個係買咗90蚊啦嚇。即係我上網睇佢就話要有呢啲啊龜教程嘅揀榴蓮，呢個都未係話好咩嘢，最好呢度咧都唔好太尖嘅。你冇辦法啦，我睇勻全場都呢個已經係算係比較拱起身嘅。有冇馬來西亞觀眾啊？唔同㗎，呢個金枕嘅揀法。呢個泰國嘅。係啊，泰國有啲係咁樣揀嘅。嗱，你要有呢啲龜裂紋。因為嗰啲刺咧係要呢啲幼嘅刺，佢哋叫奶油尖啊，就唔係嗰隻好粗好大，好似金字塔嗰隻刺，呢啲就尖又幼嘅刺。如果啲刺再長啲就仲好啲。同埋嗱，你睇下佢呢度咧，如果夠薄皮，佢係咁呢度呢啲啊，你喺最嗰度撳落去，即係如果佢話軟嘅就 O K 㗎啦，好易撳啊，同埋一定要有呢啲龜裂紋。咁啊，仲有一個係有條罅嘅，因為嗰時太吉啦，有條呢啲咁嘅罅嘅要，有條呢啲罅嘅。呢個其實最好就係唔一定話揀大嘅，呢啲啊嘛就啱㗎啦，細細個。呢個都幾斤啊？4斤幾？4斤幾？係嘛？5斤啊，5斤啊！我覺得應該都有2斤肉㗎啦呢個。不過我哋今日唔開住。唔開住，係啦，忍住先。係啱啱食。係。食咗蛋糕先。食咗蛋糕先。我哋今晚食番茄啊！番茄。咁普通嘅啫咩？番茄煮咩？炒蛋。番茄炒蛋啊！韓式炒法啊！中式炒法。中式炒法。廣東。哦。咁但係點解要番茄醬嘅？肯定要，唔講番茄。嗱，佢有心機啊！我老豆咧係冇咁好心機。我老豆係淨係切1/8，阿媽就再爛啲，阿媽就一半，你咧就8份啊，16份啊，呢個應該係嘛？呢個係粒粒小黃就唔夠上，你嗰啲切成好似蘿蔔，就好似已經係食嗰個咖喱咁細，嗰個薯仔咁細。咁樣就易熟啲。咁我食雞翼咯。至於呢度咧又焗緊雞翼啊，我決定唔食雞翼啦嚇。我食。開嚟睇下，因為空氣炸鍋又係隨時開得嘅啫。哇，咁多隻啊！我食多啲。我食1隻。再嚟啊，仲有呢個虎皮蛋糕。蛋糕啊！虎皮蛋糕嚟。哇，好虎皮下喎都。咁多嘅。咁大件嘅。係啊。我都好易喎睇落。係咯。即係個樣醜咗啲，即係整晒喺呢度，但係睇落都可以。嗱，一層一層咁喎，嗱你食係嘛？我飽喎。哦。因為飲完茶之後咧，4點我又食咗嘢。係，我都係。而家仲跑緊，即係都可以啊。係啊，好鬆軟啊！好鬆軟。係喎，有啲似我哋即係行過去美心買嗰啲蛋卷咯。係啊，個樣醜少少啫嘛，就係。但係啲係幾好睇啊！咁啊，又翻嚟呢度啊，呢度咧係加緊糖係嘛？嗰啲係鹽。哦。嗱，海外觀眾可能唔係好知啊，喺我哋內地咧，其實咧有一樣嘢咧，南方同北方爭論得好厲害嘅。就係南方我哋咧食番茄蛋咧係會落糖嘅，北方咧係落鹽嘅，即係以鹽為鹹味為主，係嘛？係啊嘛？個女話係。但係我比較中意食鹹嘅。即係我哋我個女嘅口味係中意食鹹嘅，即係你北方口味啦，即係你北方人嚟嘅。哇！你知唔知阿爺炒蛋仲要加隻薑落去嘅？我老豆咧炒蛋咧，佢仲要切塊薑，
仲要係切咗拍落去，唔係切薑絲喎，有味。仲有呢個啊，而家就唔飲住啦。呢個係咩？大家估下？呢個係壺咖啡冷泡嘅，凍嘅喺雪櫃啱攞出嚟嘅。咁佢中間有個膽，就倒啲咖啡粉落去，然之後等落去浸。咁啊浸得超過24小時咧，其實你就可以拎起佢噶啦。拎起佢之後咧，咁啲咖啡液咧就擺個雪櫃，你中意幾時飲就幾時飲。最好就係咁啦，中意幾時飲嘢咁啫，但係真係唔好隔咁耐啦。嗰種摩卡壺好。係，即係用熱萃。呢個冷萃取。係冷萃取。其他好純嘅感覺。嗰隻有時你熱咗頭，佢會有啲。係啦，嗰啲容易翻車。呢個翻車率係好低嘅，而且咧唔係好揀咖啡粉嘅啫，因為平嘢其實都冇乜所謂。泡茶好飲。就係咁樣啦嚇，咁啊浸到咁上下，其實我覺得而家已經可以攞出嚟嘅，咁成個膽攞出嚟，裏邊係咖啡粉嚟嘅，呢啲喺馬來西亞買嗰啲嘅啫嘛，係冷泡咖啡壺咯，泡茶泡咖啡得，不過我哋用嚟泡泡咖啡嘅，係啊，係啊。因為咧，我哋又唔係攞去賣嘅，即係唔係商業化咁，其實冇乜所謂。即係有啲味自己飲下，有少少提下神咁解嘅啫。至於呢邊，我哋阿師傅仔又已經炒完蛋添㗎啦。呢啲喺學校教嘅，唔係自己學嘅。我睇小紅書。哦。我熱咗啲油，佢而家其實喺度睇緊個手機。落番茄，咁兩種番茄有咩唔同啊？有啲大粒，有啲細粒。係啊。仲有咁嘅講究嘅。唔係我亂切嘅。我唔知有咩講。自己決定點就點啦。係。咁你嗰啲番茄煮完之後爛晒咧，成日仲一粒一粒嘅。呢啲細嘅我就想到佢爛，係嗰啲大嘅就係冇時間。哦。有牛油咩？冇啊，就係加個普通嘅花生油。花生油。咁個蛋幾時落咧？個蛋幾時落咧？等呢個煮完先，跟住最後兩個加起。咁個番茄醬咧？差唔多啦，就係咁啲蛋醬咁吸落去咁就算啦。撈一下咯。撈一下。咁有咩同人哋唔同咧？冇咩唔乾喎啲番茄。哦，佢落啲水，唔係番茄蛋呢樣嘢咧，幾唔識煮飯都煮得熟嘅，而且番茄咧生食都得，所以咧入廚第一樣學嘅就係番茄蛋，係嘛？咁個蛋老咗就冇咁好食嘅啫，但係佢又可以整得好靚嘅。乾水就係等佢乾乾地，跟住茄醬，呢個係71嗰種口味嘅，今日買都一模一樣嘅係，再落啲豉油，好啦，哇！豉油加番茄。再落啲水，應該好食過阿爺煮嗰啲啩？我覺得阿爺煮嘅好食。嗱，我聞到香味啦，係啲茄汁嗰啲香味嚟嘅。所以我話阿爺即係班炒得全世界最好食。哦，要話俾阿爺聽先得。即係嗰啲細粒嗰啲就盡量碎佢，開佢；大粒嗰啲就唔好理佢。哦。
咁啊呢邊已經煮好添㗎咯喎。我啲雞翼烤到10分鐘食啫。哦，雞翼烤多10分鐘啊！就係咁嘅咋？係啊。哦，我仲以為你攞啲蛋包住啲番茄添。煮咗啲咩嘢食？係啊。又或者攞啲番茄包住啲蛋咯。好，而家係準備點啊？雞翼。落啲香草。係，我啱先都已經審咗啲㗎啦。呢個係芹菜。芹菜。歐芹啊。歐芹。歐芹，仲有一個係百里香啊！百里香係喎，我都聞到好香。係啊，呢個係咪百里香？呢個。呢個係咩？哦，迷迭香。迷迭香。我幫佢加工下。好正。至於依家咧睇緊呢套劇啊，嗰個穿越的女人喺度嚟煮飯俾個皇帝食咯，但個皇帝要殺咗佢啦，準備。唔知大家有冇睇？我睇到第5集。哇，好豐盛喎！呢個就係你煮嘅晚餐啊，係嘛？呢兜佢嘅，我兜喺裏邊。哇，兩隻雞翼好似好靚咁喎。係有少少似阿爺嘅煮法啦。如果我煮番茄蛋咧，我係將啲番茄全部混晒落去嗰啲醬嗰度，我唔會咁樣一嚿一嚿見到。呢個就係我老豆嘅煮法。佢除咗塊薑之外咧，同埋切得細之外咧，同佢阿爺嗰啲煮法係一模一樣。